因為實在見證住太多嘅同學喺 preposition 度失分啦，所以咧，我想講下有咩口訣可以令到我哋記得更加清楚，從而喺最短嘅時間拎到更高嘅分數嘅。首先跟住我讀呢句口訣啦，好正嘅，好多同學仔都好中意嘅，就係年季月日時節周，in in on at 啫。咁即係咩意思啊？我哋睇一睇啦。其實年季月，我哋對應嘅 preposition 就會係 in 啦。咁然後啦，日子咯，見到 day 嗱呢個位一陣考翻你噶吓，一見到 day，我哋即刻就會用 on 嘅呢一個 preposition 啦。最後時節周，時間節日周，例如週末，咁我哋咧就會用 at 嘅。咁所以再跟我讀一次啦，年季月日時節周 in on at 記住啊，要用聲音令到自己去記得更加深入嘅。咁所以不如我哋嚟個小測試咯。Christmas 24至26號，其實我哋係用咩 preposition 啊？節日，咁所以我哋會用 at 嘅。但係咯，呢度有個 day，Christmas Day，咁其實就淨係指25號嘅啫。咁所以我哋會用咩 preposition 啊？有個 day 係大佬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用 on 啦。咁希望你會做到呢個小測試啦。咁因為 reels 嘅時間有限啦，所以我就講唔切再講入面內裏深層嘅意思，但係必須要明白深層嘅意思，先可以令到你做到更加多嘅題目嘅。但係希望呢個口訣喺最短嘅時間係幫到你哋嘅。